蘇海皮有我昆頓，今日喺我身邊有卡迪斯鄭紀堯。Hello，大家好。Hello，昆頓，多謝你又再邀請我。唔好咁講，喂，不過今次同你傾偈，除咗有新歌之外，你入咗新公司㗎喎。係啊，有Travis 新公司嘅，係啦，咁啊，所以呢一首歌就係公司嘅喺呢首歌喺呢個公司嘅第一首歌。哎呀，俾你要咁緊張咩？喂，我氣場有咁犀利咩？喂，好耐冇見你啊。OK，入咗新公司有第一首歌，呢首歌叫 BB， 同時間係一首電音嘅快歌啦。係。你之前就冇做快歌㗎嘛？第一首快歌。係啦，入公司一個新開始嘅時候，用快歌去做你嘅新嘅章節，點解呢？點解？首先頭先你講我首歌名嘅時候咧，我本身都諗住問你，你望住我個歌名，你有啲咩諗法點讀？因為我哋咧真係介紹首歌，我哋讀 BB 嘅。因為其實 BB 本身咧，我哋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意思，但係我哋最主要係 stands for 我致敬一個法國女演員叫Brigitte Bardot。咁佢係一個 inspiration of 呢首歌啦。咁點解會致敬佢咧？就係其實佢喺50-60年代嗰個女演員嚟嘅。咁佢以前就係一個性感嘅 icon 啦叫。咁我覺得佢同我有種，佢應該話佢俾咗一個 idea of 點樣欣賞自己多啲，唔好理外界，就好舒服、好自由、真實咁樣做自己咯。即係 which 我好想去學習到嗰個心態。咁所以點解呢一首歌對我意義好重大？就係我開始終於都揾翻真實啲，做得好舒服嗰個自己。覆翻你啊！頭先講第一首歌做呢一個好新嘅題材，即係破格啲啦叫。我覺得係因為首歌本身第一係個 idea 係解重生。咁我喺新公司試一個新嘅曲風，reborn 咁樣嘅感覺。即係我覺得係呢首歌對我好大意義，係因為我覺得有少少喺過去嗰1-2年迷失得好緊要，即係有少少唔係好感受到自己係咪真係做緊真正嘅自己。而今次我覺得係好似真係重新啦，揾翻自己個方向，再更加清晰舒服咁做緊真實嘅自己嘅感覺。好，我聽到講過之話，之前有啲迷失，即之前嗰2年唔知自己做緊啲乜，但係你唔知做緊啲乜嘅時候出2首歌啊嚇，咁跟住好啦，入咗新公司，或者係一個休整期、調整期之後，發覺自己真係想點樣，又或者係甚至係今次呢首歌tribute 緊嗰位女演員，喺60年代，其實佢會係一個好前衛嘅 icon。咁喂，呢件事套落你自己度，同埋你話揾翻自己嗰個聯繫係乜嘢呢？我諗應該話上年 even 我做緊唔同，即係可能啱啱過去嗰2年做緊好多唔同嘅嘢啦。咁當然都有一 part of 我啦，只不過可能自己個心態迷失咗。前排就係同朋友傾開偈呢，佢哋話我啱啱入行嘅時候呢係好有 spark 嘅。佢話唔知點解你呢幾年好似個 spark 唔見咗。咁我都喺度諗，咁其實點解呢？就係因為我一入行嘅時候，我都係好簡單咯，好做自己，咁我就係咁樣咯。就平時點生活，我其實喺熒幕前都係咁樣。但係可能入咗行之後，就發現入行係真係會令人迷失嘅，因為好多聲音啊嘛。你咁樣好啲，你呢樣唔好咁樣，你就會喺度調整啦。你喺度調整嘅時候就覺得原來佢哋中意我咁樣喎，咁我試下咁樣啦。或者佢哋唔中意我咁樣，我就收埋呢樣嘢啦。咁但係其實咪就係越去調整越唔舒服咯。咁但係開始而家就係慢慢揾翻最一開始入行嘅嗰個自己，或者做平時生活中最舒服嘅自己。咁其實嗰個狀態先係最有光芒咯。你喺呢段時間裏邊為咗外界嘅聲音而去 tune 自己嘅嘢，你覺得最大嘅最大嗰樣嘢會係乜嘢呢？即係你可能 tune 咗好多唔同嘢嘅，但係最大件嗰樣嘢會係啲乜嘢呢？可能之前好多人應該咁講，我一出嚟其實個形象好鮮明啦，大家都會有一個既定嘅概念。咁但係嗰陣時我就會覺得大家都討論呢樣嘢嘅時候，我係咪淨係得呢樣嘢啊？咁我係咪要 show 多啲其他嘢先可以大家中意多啲呢？即係好想大家都中意，咁就變咗反效果咯。但係其實
就係咁諗，就係咁成日諗住，佢哋淨係中意呢樣嘢，咁我係咪冇其他嘢好啊？咁但係其實我係調翻轉，應該覺得大家都中意呢樣嘢，我應該係 embrace 自己有呢樣嘢，但我就有少少行錯方向咯。我可唔可以咁講？我再大膽啲咁講，你到而家呢一刻其實都未完全去 embrace 自己，因為你講咗咁耐，你都仲係講緊呢樣嘢咧。因為我覺得好廣泛，即係我覺得係，譬如我外表啦、身材啦、性感啦，即係點解呢首歌有少少關於標籤？因為呢個法國女演員最出名嗰樣嘢就係佢有講過，佢好唔中意俾人標籤。佢覺得我就係咁，我做緊最舒服嘅自己，我唔需要 care 外界點批評。所以點解我會想致敬呢個女演員，同埋佢令到我有啲啟發？咁就係因為就係佢會覺得我唔想俾你哋標籤，但係即我就嗰陣時係咁覺得俾人標籤，但係可能 technically 佢冇標籤緊我㗎喎，佢係形容緊你啫嘛。咁原來我就係咁咯。咁點解我即嗰陣時我錯咗方向就係我覺得佢俾緊一啲賦予咗啲嘢俾我，但係其實佢 describe 緊你。咁你咪 embrace 嗰樣嘢咯，即同埋好同唔好你自己 define。好我其實你咪 embrace 嗰樣嘢咯，唔好你咪再諗下點樣 adjust 咯。即我開始有嗰個 inspiration，即啟發到我就諗通咗啦，即舒服好多而家。因為頭先我一路去問你嘅時候，其實我好想喺你把口度話到俾我聽，你介意緊嘅係啲乜？但係原來你都仲要兜咗好多個圈先話到俾你聽可能係外表啦，可能係身材啦，可能係性感嘅狀態啦。但係呢啲嘢你都話其實你 day one 已經係咁，甚至係呢個係你天生嘅一啲特質嚟嘅。冇得變嘅。你哋點樣去俾人見到你係個咩狀態嘅啫？你可以包到好密實 whatever。咁但係呢個係你嚟㗎嘛？呢個就係最真實嘅你啊嘛。而頭先一路我喺度問喺度引導嘅時候，我都發覺你仲兜緊圈喎。你相信自己未㗎？我覺得呢一首歌無論係錄音之後拍完 MV 之後都有一個即行緊樓梯，即越行越多，我 feel 到嘅，feel 到每一個完成一樣嘢就再個自信再大啲。但係我唔會否認，就係我覺得心入面仲有嗰種恐懼咯。即仲有仲係驚，即係驚呢樣驚嗰樣，但係誇大咗好大嘅步啦已經。你覺得呢個驚係因為被標籤咗，所以驚，定係你自己都俾緊標籤自己啊？被標籤之餘被討厭咯。我覺得被討厭係我成日啲人成日都睇本書《被討厭的勇氣》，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課題。到而家好似都未完全跨越㗎，其實。但係我 feel 到係大嗰個自信係誇大咗好大步，係。同埋起碼個方向係啱嘅，亦都知道有啲嘢係可能自己諗埋一邊嘅。知道㗎啦，但係就要即係你知 acknowledge 呢件事，同埋你真係要做到，係啦，就有過程嚟嘅，係啦。呢首歌就係你嘅 first step，面對自己呢個狀態嘅 first step。所以要去致敬呢位女演員，因為佢喺嗰個時代，佢會係一個所謂嘅先鋒啦，會係一個 icon 啦。即係喺嗰個年代要行性感，其實真係唔係一件容易事。50年代好保守咯。係啦，咁但係去到而家其實又真係需要咁保守咩？喂，係啦，就係明明我頭嗰2-3年都係一個好舒服，都係咁嘅狀態，點解突然間行歪咗呢？即係可能就少少蒙蔽咗自己咯，即係可能太容易 access 啦，你所有睇 comment 啦，所有各樣，但係其實到一路唞到尾做自己，其實就冇事，但係唔知點解就越行越會偏咗咯，有時個人係啊。好啦，而家知道有啲嘢，不如擺翻喺自己度啦，個位置舒服啲啦。由呢首歌開始話俾人聽，其實卡莉絲可以 embrace 自己多啲啦，可以去面對翻自己真實個自己多啲啦。唔使介意出邊講咁多唔同嘅嘢啦，可能係對於你外表好，對於你歌藝好，對於你其他主持嘅嘢好，太多聲音啦，其實滿足唔到所有人嘅，不如擺翻位置喺自己度先啦。好啦，咁今次要去做一首快歌，要跳嘅，我見到啲 image 都相對上大膽嘅。呢堆嘢
要一次過擺翻晒喺自己身上，甚至快歌喎未試過嘅喎，點咧？呢個係咪個大膽嘅決定？係公司話要快歌定你話要快歌先？因為其實一好開始做歌手嘅時候有傾過，我自己係中意跳唱，因為咁講真 K-pop 都流行咗咁耐啦，即係由細到大都好中意跟住跳舞啊、唱歌咁樣，所以應該話好開心有公司之後有呢個資源做到跳唱，係啦，呢個先係即係要值得慶賀嘅事。有公司咧有錢都可以做啦。可以咁。希望大家係啦，真係要欣賞 MV，因為真係好，我自己拍得好開心咯，成件事。咁又完咗一個跳唱夢咧。咁成件事係咁當然大膽啦。而呢隻舞都係 Hill Dance，即係我自己好中意着高踭鞋，同埋即係頭先講自信。我自己細個咧，成個鞋櫃咧，我唔真係冇講笑，成個鞋櫃全部高踭鞋，除咗返中學嗰對 PE 波鞋，係全部高踭鞋。即係我係一踩高踭鞋嗰刻，我就哇！即係挺起胸膛，好有自信。咁而今次都有嗰種，一 fitting 嘅時候，一着嗰對嗰陣，我就覺得哇！即係女王上身啦，即係覺得自己好靚啊！即係嗰種靚好似即係當然應該係 from your heart 啦，但係我有 from the hills 咯。又或者我哋某程度有時都會喺一啲外物裏邊攞到嗰個自信翻嚟，而你對於你嚟講就係高踭鞋。高踭鞋啊，係啊，我覺得。成個信心同埋咁當然hair and makeup 啊，然之後服裝嗰啲入到 set， 即係個團隊，即係我哋換咗好多個景啊個 MV， 所以每一 part 我都跳得好開心，拍得好開心，然之後係咯，即係同埋呢次快歌係有表達到我自己想表達嘅嘢，因為我覺得我發現咗一樣嘢咧，就係點解我咁 enjoy 咧？其實我真實嘅性格幾反叛嘅，而其實呢首歌都幾反叛咯個感覺，所以就我覺得幾符合我性格嘅嗰個人物設定嘅感覺。OK， 係你反叛嘅，但係你入咗行咁耐，其實有冇放過呢邊出嚟㗎？我諗都好似好冇喎，真係冇喎。咁你點可以話自己係反叛呢？因為對屋企人就勁反叛。娛樂圈呢個環境裏邊，其實係一個好好俾你去反叛嘅地方。你反叛，你先有 creative， 你先有一啲 funny 嘅嘢出現。呢個係最應該俾你去反叛嘅地方，但係你乖乖女咁喺度做緊一啲乖乖女嘅事。我諗係因為之前，譬如你話我以前做足球啊，做主持啊。嗰啲位好似冇乜俾我反叛到咯，但係今次係真係一個自己嘅作品，自己點樣演繹，點樣去拍攝出嚟個 MV 俾人嘅感覺就係自己控制咯。係即係可能之前你 even 你拍綜藝，個綜藝都可能係好即係有個大約個囊喺度噶嘛。你仲有個包袱喺度。都有個包袱喺度咯，係。快啲掉低你啲包袱啦！而家慢慢掉緊，喺我 MV 度會感受到我嘅反叛嘅應該。OK， 所以大家要睇下個 MV， 同埋造型上係多變啦，但係亦都係會見到原來可以真係容許自己 sexy 多少少喎。而唔再唔再俾嗰啲限制自己喎。同埋我覺得即係有一幕係有個皇冠啦，即係比起之前俾大家感覺到我可能我前排有病啦，即係好似好柔弱啊，好唔開心啊，即係今次係好強勢回歸嗰種感覺咯，即係就覺得哇，自己都覺得I'm back 咁樣嗰種感覺。女王啦，已經可以做啊！係啊，係 I'm the queen 咁。喺裏邊會有段西班牙文，點解會想擺西班牙文落嚟呢？我自己第一個諗嘅就係因為我自己大學讀西班牙文嘅，係啦，咁所以最有信心啦。咁而我覺得其實西班牙文係全球最通用嘅語言嚟嘅，即係當然。大家都會覺得英文，咁但係其實因為西班牙文嗰個人口 population 係多啲嘅，同埋其實喺即係歐美嗰邊好多學生其實佢哋都要讀西班牙文嘅。歐美係啊，墨西哥、西班牙，即係其實好多咯，係咁。which 我覺得呢個係我都希望。即係因為我自己喺外國讀書，我都有好多唔同國籍嘅朋友。咁我覺得呢樣嘢其實都會唔會令到大家？因為其實我自己啲外籍朋友時，你出咗第一二首歌，佢哋都唔知。咁嗰下我覺得我可以玩一個外語嘅 rap， 西班牙文梗係我自己最熟悉嘅語言啦。Apart from 英文同中文，咁而
即係我覺得大家都可以感受到，同埋我自己錄歌嗰陣時，我係感受到我錄個 rap 比起廣東話個 part 咧，我係更加有自信。同埋好舒服咯，同埋嗰個換味再重啲。我幾開心係我錄嘅時候咧，佢哋聽完佢哋話：哇，你嗰段 rap 好似念緊咒語咁啊！即係我就覺得，即係咁我就會有即係一種 confidence，覺得哦，其實都唔錯。因為其實我自己好中意聽啲 rap 歌嘅，咁我就覺得我終於都有首自己嘅 rap 啦，又有唱跳啦，即係好似好多嘢 fulfill 咗自己想玩嘅嘢咯。好啦，但我想嚟個即場翻譯先。係。請問清我幾句西班牙文係代表咩㗎？OK，我有兩段，第一句係等陣先Nací sabiendo， 即係其實係你一出世就係咁啦。係啦，我知你一出世就係咁，即係我係一個女性嘅角度啦，我係同緊一個你當男性，即係啦，我就想你睇下你會進入我嘅世界，即係我係好似講緊女，我喺一個高處望住你，我已經知道你出世就係咁，你係一個好好奇、好有好奇心，你係一個你好興奮，係一個男人就係好有好奇心啦，好興奮啦，望到女性嘅狀態，我知你都係一個未大得透嘅人，即係 immature 係啦，咁其實就係想講好女權喎呢件事。因為即其實因為我上一首歌咁樣，我好似我作為一個女性，我擺到自己好卑微。咁今次就少少回翻，係啦，我重新啦，我唔會再咁卑微。其實即係你調翻轉個角色都可以嘅，但係就係我話俾你聽，而家呢個 moment 嘅我唔係再咁卑微咯。係啦，我覺得個意思係想咁樣多啲咯。所以今次呢首歌裏邊見到其實卡莉絲係一個想表達自己好 strong 個面出嚟，想表達自己我可以唔理出邊嗰啲標籤啦，我喺我自己度，我知我自己想點，我開心，我就可以繼續背上自己想要做嘅嘢，繼續去發光發熱落去啦。我覺得係真係開心同舒服，係同埋要為自己感到驕傲，係今次係啊。呢首歌應該都值得你自己驕傲啦，非常非常之驕傲。喂，好啦，入咗公司有資源去幫你做快歌，咁當然你應該都仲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喺度嘅，同公司溝通咗未㗎？有計劃嘅，係啦，咁所以今年都應該係會繼續會有作品嘅，係啦，咁但係嗰個主題就仲傾緊嘅，即係我哋有 idea 㗎，係啦，咁但係我哋點樣呈現或者個內容係啦，都期待下。期待嘅，同埋相信你揾翻自己嘅定位翻嚟嘅時候咧，嗰啲嘢會順好多。係今次同你傾偈都感覺唔同啲，大聲咗好多咯，係啊，有自信咗好多咯，係啦，同埋你雖然可能有啲嘢都仲要你誘導一下，係啦，棘棘地嘅咁，但係我見到都 OK 啊咁樣係啦，希望下次可以再順啲啊，好，係啦，會再expressive 啲係嘛，係。咁我哋下首歌再傾偈啦。好，多謝你，Quentin，Thank you，拜拜。